我哋呢個英語高級成人會話班，最主要係同大家研究下一啲我哋日常會遇到、講到嘅英文。等大家一旦遇到鬼佬嘅時候，都唔使口行唔識講 ，at least 都可以頂到下兩嘴。Caesar, you are white. Hurry up, hit us. 等我話你知，有啲人學外語學咗10年都唔敢開口，但係有人用咗呢個 AI 工具，只係練咗幾個星期，就可以同外國人流利咁溝通。讀書學語言成日都係背單字、操文法，但係一到要開口講嘢就口窒窒，成日驚講錯。呢個工具係一個 AI Language Tutor， 佢會模擬同你真實對話，無限次陪你練，仲會即時糾正你發音、用詞同埋文法錯誤。唔單止英文，仲支援日文、韓文、西班牙文、法文等等嘅語言，令你隨時隨地都可以練習外語，零尷尬。無論係旅行買嘢、應付 interview 定係認識外國朋友，呢個 AI 工具都可以幫到你。留言外語，即刻將條 link 同埋詳細教學 send 俾你。